今次首歌嘅歌名就叫脫兔啦。咁首先小弟其實係屬兔啦，雖然我叫老虎啦。主題好簡單，就係想講即係我哋嘅生活啊，或者呢個世界咧，好多嘢我哋其實係覺得好唔 make sense 啊，或者好荒謬。但係其實呢啲嘢啦，任何人都冇辦法控制得到。但係控制唔到，咁你都要繼續生活落去啊，或者行落去啊。一路去揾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，令自己開心嘅事，就令到自己有動力可以繼續落去咁樣樣。拍 MV 嗰陣時就係臨近演唱會啦，嗰個 scale 大到真係我以為自己拍緊戲咁樣樣，仲要係咁多個舞獅，其實心裏邊都有啲淆底嘅。咁但係因為阿文師傅啦，同埋咁多位舞獅都好有經驗，同埋都準備得好充足，咁所以就好放心咁信任佢哋。個故事就係講我好似突然間覺醒咗咁樣樣，跟住喺個水缸嗰度就掙扎爬出嚟，跟住爬出嚟之後就遇到好多嘅唔同嘅守衛，就想捉翻我。咁但係最尾我都係掙脫咗佢哋嘅束縛，我就去咗一個更加大嘅世界。但係去到呢個更加大嘅世界，我見到就原來係充滿住更加多挑戰。咁但係我都係決定要繼續接受呢啲挑戰。咁其實就好比喻翻呢首歌本身想講嘅一啲題材咁樣嘅。咁啱可以喺演唱會前出到呢一隻脫兔嘅新歌啦，咁樣就覺得同埋呢個曲風係好啱現場大家一齊大合唱啊，去玩啊，比較有力量嘅一首歌。今次嘅團隊我哋嘅 band 啦，全部都好有熱誠，好有幹勁，大家都係準備都好充足，加埋今次係唔睇譜嘅一個 show 咯，會俾大家嗰份熱血同埋熱誠去感動到。我自己最期待就冇成個 show 開始，因為呢一個 show 每一 part 每一首歌都係我哋成個團隊台前幕後好俾心機去諗去排去練。咁我希望 fans 有啲咩準備，就係準備一個好好嘅心情同埋狀態，一齊去感受下有啲咩嘅感動也好啊，力量也好咁樣樣。